今日呢個三房兩廁嘅居屋單位終於都起貨啦，而家就同大家逐一介紹一下。我哋而家嚟睇一個主人房先。一入到嚟呢，等我哋睇下啲乜嘢先。呢邊呢，我哋又做咗一張4尺嘅油壓床俾業主嘅。呢度呢，就做咗個貓爪布，就唔會話俾啲貓俾到爛溶溶啦。床頭呢，我哋就做咗個燈帶去做點綴。呢邊我哋就做咗個衣櫃俾佢，咁我哋都做咗少少造型，係一個暗秋嘅設計嚟嘅。而隔離呢，就係一個 C 字位，咁我哋就可以瞓覺前業主都放個手機喺度充電啊，或者擺少少雜物都冇問題嘅。做咗個掛衣區啦，上面冇咁好用，我哋就做咗個層板，咁擺啲胎啊或者冇咁常用喺上面。近呢，我哋就做咗個櫃桶嘅，咁啲內衣褲放喺呢度方便啲使用。呢邊我哋做咗個 L 型啦，上下都做咗個掛衣區，咁其實呢個衣櫃都幾夠用嘅。因為戶主都中意睇書啦，所以我哋呢個位就做咗張書台，平時要睇書咧就有個空間去睇。另外，我哋呢度做咗個櫃桶，咁呢個櫃桶咧就可以更加多收納空間，擺啲雜物啦。因為香港非常注重呢個收納空間。呢邊就做咗個層板，同樣就可以擺少書啊、啲飾品同有啲嘢可以擺上去。同埋呢個就真係要重點介紹啦。我哋所有家私咧都用呢種實木嘅細心板，E0級數，佢嘅結構就會更加穩固。咁所有家私如果用呢啲咧，就會襟用好多。原本呢個廁所咧係頭先介紹嗰間房嘅套廁嚟嘅，但係業主咧就想一齊用啦，咁就將佢變成一個公共空間。我哋而家就嚟睇下先啦。因為佢哋咧就唔需要兩個沖涼嘅位置啦，所以呢個廁所咧就變成齋洗手盆，同埋呢度就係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啦。主要咧佢哋晾衫嘅位就會喺上面呢個位同埋客廳。另外想特別介紹下咧，今次幫業主揀嘅呢款磚咧，佢有少少紋住，但係佢又唔會太花巧啦。整體砌完出嚟咧，加埋啲燈光咧，就會顯得幾高級嘅成個感覺。而家嚟到第二間房啦，一樣都係做咗呢個貓爪布啦，同埋床頭會有一個位可以放手機嘅，以及充電。床頭呢個位咧，我哋同樣都做咗一個大衣櫃啦。大家見到咧，上面係可以掛到好多衫嘅，而下面同樣咧都係做咗啲櫃桶啦。而我哋設計師咧呢邊都做咗個布紋拼色嘅衣櫃俾佢。呢間房有2個衣櫃，收納空間非常之大。而業主呢邊咧之後都會做翻一張升降台嘅，呢度又可以擺到啲書啊，同埋啲 figure 喺呢度可以睇下。嚟到第3間房啦，呢邊我哋同樣就做咗張床啦，床頭 pan 呢個軟枕我哋都係用貓爪布嘅，而且佢延伸到呢個書台嘅位置，咁佢成個感覺就會整體好多啦。因為業主一家人咧都好中意睇書嘅，所以我哋呢度都做咗書台啦，入上面都做咗書架，有啲玻璃櫃，咁成個空間收納都會多咗好多。呢邊呢個衣櫃同樣都做咗少少造型俾佢啦，都係個掛衣區啦，以及做咗4個櫃桶，咁嘅時候用起上嚟一樣都係非常多收納嘅空間。而家介紹到廁所嘅部分啦，我哋呢度就做咗個落地嘅地櫃，同樣下面就可以多啲收納嘅空間啦。而且呢個我覺得都要重點介紹，而我哋紙巾架咧又特登做喺呢個家私裏邊啦，因為佢有3個好處。首先佢又唔需要特登鑽窿喺個磚上面啦。而且第二就唔驚整濕個紙巾，第三就唔需要彎腰去拎呢個紙巾，咁我只要需要去廁所喺呢度拎，咁就會順手得嚟又好用，係順手得嚟又冇咁唉。而呢邊我哋都做咗一個不鏽鋼嘅玻璃浴瓶，同埋有個扶手嘅。嚟到廚房嘅部分啦，因為呢個廚房都幾大嘅，我哋做咗個 U 型嘅櫥櫃啦，個空間非常夠用。同埋呢邊咧，我哋抽油煙機係用一個斜嘅設計嘅，咁佢就冇咁容易冚到頭啦，突出嚟，同埋佢有一個特別功能㗎。
因為呢邊咧係做一個明火煮食嘅，而按照業主要求咧，呢邊做咗個不鏽鋼板，咁佢又清潔上面就會容易好多啦。呢邊我哋都做咗一個頗大嘅日式星盤嘅，咁成個生鐵鑊放落去洗咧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另外呢度就有個濾水器啦，下面就做咗個3M 嘅濾水器。呢邊就係一個雪櫃位嚟嘅，咁業主想空間靈活啲嘅，所以就冇做到一個櫃喺上面。個單位而家就進行緊清潔，聽日就交俾業主啦。咁因為最近姐都比較少嘢做啦，如果大家需要清潔啊，唔係各位老闆啊或者屋企需要清潔嘅，咁我都留低個聯絡方式，大家就可以直接揾阿姐幫手啊。嚟到客廳嘅部分啦。一入門，我哋做咗一個 L 型超級大嘅組合櫃啦。呢邊就係可以放到鞋啦，呢邊就有其他收納嘅空間。咁呢個已經係成個超級佔用咗超級大嘅面積，咁又可以放到好多嘢嘅。呢個都係一個重點之一，就係上面呢個展示櫃啦。因為業主有好多類似酒啊或者水晶嘅飾品會放上去，咁到時做埋個燈帶之後放咗入去，成個質感高級嘅感覺都會出晒嚟。而我哋設計師都好貼心，喺每一個明角嘅位咧都做咗個圓角處理嘅，咁又冇咁容易撞到頭啦，同埋行路嗰陣時唔小心揩到，咁又會整親啦。而最後要介紹呢，就係呢個假天花角仔嘅部分啦。不過個燈帶呢未到啊，所以就大家見到暗咗少少，做完就會好靚。咁點解做個假天花啦？咁佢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，佢上面就會起樓嗰陣時會有好多陣，咁做個假天花就會遮晒啲陣啦。第二就每間房我哋做翻個角仔，就可以上面做咗一個儲物空間，就可以擺到啲唔係好重嘅嘢喺上面啦。結尾又想同大家傾下偈啦。一直以嚟觀眾嘅支持呢，所以我哋都做咗好多唔同嘅裝修單位啦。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拍長片嘅單位嚟。咁見到大家其實無論係業主啦，定係我哋自己本身對個結果都好滿意嘅。陸續咧都會拍唔同嘅單位俾大家睇啦。之後我又想介紹多少少啦，因為當水集數又好，當傾偈又好，係真係好少喺叫做長片同大家講咁多廢話啦。大家都知咧，其實浩仔做裝修就唔係做咗好耐嘅，但係我哋而家就已經係一個比較成熟嘅團隊啦。因為我嘅 partner 無論係成哥，仲有啲唔出鏡嘅人啦，佢哋都係啲做咗可能10幾20年裝修經驗嘅師傅同埋設計師，所以我對我哋嘅團隊同埋最尾呈現到俾大家嘅嘢係非常之有信心嘅。浩仔主要就係負責報價、宣傳同埋安排師傅做嘢同埋跟進工程啦。咁背後其實一個裝修單位咧係冇可能一個人完成到嘅，唔同嘅部分嘅師傅啊，由水電、泥水、油漆，甚至一啲好細嘅項目，一個單位要完成係講緊一個長達3至4個月嘅功夫。所以有時見我拍片咧，可能最尾就係拍個結果啊，或者有時候未必樣樣嘢都拍晒出嚟俾大家睇，但係我都全程記錄㗎。即係你係如果要碌翻啲 IG 啊，或者係啲零散嗰啲短片咧，你見到個單位做緊到完成，其實係個過程我都係有展示出嚟，只不過一開始就可能亂少少，咁大家最尾見到結果就係一個完成好嘅裝修單位，都唔容易嘅。我哋成個團隊嘅努力去最終做到呢個唔錯嘅結果啦。另外就係、其實真係當傾偈同埋水集數啊，真係非常開心。叫做踏足呢個裝修呢一行，咁我自己宗旨都係想一個清晰透明嘅報價啦，同埋全程拍片記錄，一個合理嘅價錢可以做到性價比最高嘅嘢。咁大家睇到最後嘅質素，加上之前拍過嘅片，其實一直都係唔錯。咁知道當然有好多學習嘅空間，但係放心，交俾我哋團隊，以後都會拍多啲咯，拍多啲片咯，都係水下集數。大家如果睇到呢一度呢，我決定都要劇透少少資訊㗎啦，因為大家見到我哋真係有個團隊喺度做嘢，同埋會請人啦，同埋真係請好多唔同嘅人去幫手。我都租嗰個地方裝修緊嘅。
咁到時候大家就會見到真係正正式式一個完全體，即係睇到呢度先劇透咁多俾大家睇嘅咋。咁到時候就會拍多啲片啦，一樣接多啲單位啦。呢年都話咗，如果上年係火影年嘅話，今年就係疾風傳，我哋一齊努力，每一單做到唔好話100分啦，90分非常好。你可以照過嚟，你走啦。好，拜拜。如果大家就繼續支持我，又可以睇我啲片，俾個 like 我或者訂閱啦，咁我非常感激大家。即係如果浩仔有今日都係大家一直睇我支持我，咁有呢個流量同埋帶動到成件事，非常感激，再次感激。最尾就唔講咁多廢話住先啦，下集再見，記得訂閱我 YouTube，拜拜。